早晨咁多位，而家係朝頭早8點幾，我咧係時候落去報道下我陣間嘅 breakfast buffet。大家都知我幾點瞓啊？琴晚，所以我而家好眼瞓。好 ，let's go。呢度，我覺得呢度咧食嘢嘅環境都係好靚嘅咯，陽光超級充足，好似去咗森林咁樣。我哋再望下嘢食嗰邊。都唔錯喎，我覺得。好啦，我哋可以逐樣睇啦。呢度咧就有生果啦，每一個breakfast buffet 咧都基本上有生果。哇，有香蕉，攞幾條翻去先。跟住咧有幾款 cereals 啦，我見過仲多嘅，不過呢度3款都夠做啦。好，跟住落嚟咧就係有牛奶，我覺得麻麻地，即係唔夠 convenience store 嗰啲好飲咯。好啦。咁呢度就開始咧，就進入呢個茶水部，係有煎茶。呢度係一系列嘅美食啦。哇！呢個 toast 頭先唔係咁嘅咯，佢一定知我拍嘢。做 bacon 啊，基本嘢。好啊，腸仔啦，薯條。哇！我想講咧，呢個畫面勁治癒咯，即係我以前筆過下啦，而家有少少。原來唔係咁靚。頭先我唔知筆嘅時候覺得哇好華麗。好啦，跟住咧我哋喺後面咧就發現咧佢有呢個烏冬啦，同埋有味噌湯，就係呢個啦。跟住就有人筆緊咖喱，所以費事影。同埋有粥咯，日本粥嚟有冇？好啦，有包啦。同埋有得整奄列，咁我陣間咧就會整奄列噶啦。介紹下 round one 嘅早餐先。首先咧，第一回合係有菜啦，跟住有味噌湯啦，次次都要飲嘅，同埋呢一個常餐 A 餐，再加呢個 Americano， 我嚟去水腫。咁呢個就係 round one 啦。陣間再介紹下 round two， 我諗住整奄列啦。好，唔該曬一廠嘅同事。又有菜食啦，食多啲菜。我出去買啲嘢，我去行下。有嘢買咩度？我出去行下。我又行。做咩行啊？我睇好似嗰個人咁咯，遇到女仔咯。遇到阿婆嘛？嗰個人係邊個啊？嗰個消防。嗯？講下佢，一佢突然間可能呢啲係啲神推鬼夢。我本身係想問你咧，有冇個行程嘅？多謝晒。我而家真係又食又拎啊，又自己整咗杯咖啡啊，跟住咧落咗個 banana。我覺得我已經好收斂噶啦。係啦，咁而家上去執行李啦 ，which 就係冇行李啦。執完行李就去機場度嗰度搭 JR 翻去新宿，跟住再轉車去輕井澤，好似係。見到我老豆，好啦，我上去執嘢先，陣間見。今日幾好天，噔噔，好開心。我哋落去等車啦，而家。我哋而家咧就等 shuttle bus 搭車去成田機場。咁嗰個 shuttle bus 就係我身後面啦，佢開每半個鐘一班嘅，所以咧如果你哋真係 book 咗啲機票係好早機嘅，咁咧就可以 book 呢一間酒店。咁咧就唔使特登早起身，就搭成粒鐘咧先嚟到機場啦。而家等車期間咧，我就路過咗一間 souvenir store 啦。我發現我哋琴日係唔使行咁遠去七仔買杯麵噶咯，呢度超多杯麵咯。你睇下，見唔見到？勁多杯麵咯。哦，仲要有呢一個布甸添，係日本人嘅禮儀啊！等我解釋下我哋呢個車飛先。我哋由呢度邊度嚟㗎？成田機場啦，搭去邊度啊？新宿咧就要幾多錢？死啦！或者先幫我組織下先。好啦，頭先咧同職員雞同鴨講完之後咧，終於理解成個運作啦。首先咧，如果你真係想去河口湖嘅時候咧，咁我哋由成田嗰度開始搭 JR 啦，就要去新宿站。咁呢個 departure time 係11點18分，
見唔見到啊？好啦，咁當你去新宿站之後咧，都唔係直接可以搭車去河口湖嘅喎，咁咧就要由新宿嗰度啦，搭車去大悅啦。咁咧個 departure time 咧，我哋今日咧就係1點半，即係1點半。好啦，咁當你去完新宿，由新宿去大悅之後咧，都未到河口湖嘅，咁你仲要喺大悅嗰度咧，買飛去河口湖。咁我想講咧，而家 total 已經用咗3個人用咗1000幾蚊啦，原來都幾貴嘅喎。咁點解你唔自己揸車咧？好啦，好貴啊，1000幾蚊搭程車，你覺得咧？貴，梗係唔貴啦，爹哋俾啊嘛。咁咧，我哋點樣去揾我哋嘅位置咧？首先就係要睇下我哋嗰張 receipt 寫幾多號車啦。咁我哋係5號車嘛，咁我哋就問咗職員咧，究竟邊個閘口入啦？就好似你入錯閘咧，就會本身應該去烏溪沙方向，你去咗屯門咯。咁我哋咧就揾咗我哋係5號車，咁我哋所以咧而家就落去5號車啦。行得做乜慢嘅？其實我諗住一路喺度講嘅，哈哈。但係我哋時間尚早，仲有好多時間俾我哋行錯路。呢個閘咧好搞笑咯。好似嗰啲擂台咁樣，大家估下佢係點樣開閘？唉，影唔切。但係咧，大家可以睇到咧，呢一條巴咧其實係向上開嘅，我覺得好搞笑咯。買咗啲衫就可以 camp 啦。係啦。我去咁多次旅行咧，都未試過冇攞到篋啦，所以我都係唔識處理嘅。咁我相信咧，應該唔係淨係得我一個有呢個問題嘅。如果真係搭香港航空啦，或者 any 航空啦，我覺得應該啲保險條款差唔多噶啦。咁應該點樣去 claim 咧？咁我就打咗俾客服問。首先咧，佢就要航空公司出一份 report 啦，就證明你幾時開始冇行李啦，同埋幾時攞得翻嘅行李。咁如果攞得翻嘅話，呢個就係叫做行李延誤嘅條款啦，但係如果你攞唔翻就係 total loss，咁我再呢個係另一個話題啦。好，咁當你有呢個 report 之後咧，第二件事你要 keep 嘅咧就係你嘅登機證啦，同埋你嗰個確認書。咁個確認書係點嚟嘅咧？就係當你發現自己個行李唔喺身邊喎，冇喎，咁你咧就自然會去櫃台度揾幫手啦。咁佢就會同你寫一張寫張記錄啦，就證明咧你係冇行李嘅。基本上係呢兩樣嘢啦。咁我就問佢啦，如果呢個條款咧，我可以 claim 幾多錢啦？因為佢應該會包咗我呢1-2日冇行李嘅使費噶嘛。我要買衫啊，我要買底褲啊呢啲咁嘅嘢啦。咁原來個上限咧就係1000蚊。咁即係話咧，我呢幾日咧就唔係 sorry， 喺我攞到行李之前，我要盡快使晒嗰1000蚊，咁我就可以盡 claim 啦。當然係要 keep 單啦。咁都冇乜特別。所以我同佢要鬥快咯，即係如果嗱佢仲有個 criteria 就係如果你喺10小時之內都未攞得翻咧，先至成立嘅呢一個條款。咁我而家已經 over 咗10小時啦，咁所以我絕對可以有權使呢1000蚊。我仲要喺佢俾到行李之前，我要使到喎。如果佢已經俾咗我，或者已經翻咗嚟咧，我係就唔計嘅啦呢1000蚊。所以我而家要同時間競賽。好啦，坐咗大概1個鐘嘅時間咧，終於到啦。我哋而家咧就會由新宿開始轉車去大悅，跟住再由大悅咧轉車去河口湖呢條漫長嘅路。原本想趁轉車嘅時候去買衫，點知原來唔得。啱啱問咗個職員咧，可唔可以 go out 同埋 come back 啦？佢竟然聽得明我講咩，我覺得呢一個人咧嘅英文水平好高，好犀利。但係我應該買唔到嘢。感覺上咧，日本好興呢一啲果子啊，呢一啲甜品。成嘅香港好多呢啲啦，但係其實我真係未食過一嚿都，唔知好唔好食嘅咧。哇！呢個好似賣到好貴嘅喎，喺香港。而家幾錢啊？600幾yen，都唔平嘅啫。勁多 payment咯，我決定試下用支付寶唔得，我先用 debit card。
啊，用自己杯，呢個杯咧今日已經用裝咗幾個嘢飲噶啦。啱啱對咗咧，係呢一架車開字，對翻啲字添啊！直頭睇唔明啊嘛，哈哈。好啦，入到去咧就發現呢個車廂都幾靚喎，有廁所啦，都基本嘅。冇人，不如開出啊！日本真係唔會令人失望，好乾淨。同埋呢一架車咧好 modern。呢一度係撳一撳佢，哦，都唔使掂添啊，就到咗啦。咁我咧就係坐15A。坐啦，一陣人嚟㗎啦。頭先喺機場去新宿嘅時候咧，有人坐㗎嘛。係咯，冇人啊嘛。但係我哋唔知道，唔係我哋唔會知道有冇人 book 咗嗰個位嘅。但係咧，我覺得呢度個 system 好犀利，佢會話俾你知咧，有冇人預約呢個位㗎咯。頭先都講到一嚿嚿，而家解釋翻清楚俾大家先。見到呢度綠色咧，唔好以為係冷氣掣喎，其實就係話俾你知有人預約咗，同埋已經上咗車啦。但係如果你見到前面係黃色燈或者紅色燈嘅話呢，黃色就係話俾你知有人預約咗，但係呢個站冇上車，可能下個站。紅色呢就係冇人預約，可以坐噶啦。咁就唔會太尷尬，一陣坐咗人哋個位。瞓着咗之後，俾人叫醒，應該好多個站。1個鐘之後呢，我哋就會到大約，然之後我哋就可以搭車去海湖啦。瞓咗成粒鐘咧，終於到啦。咁咧，大家記住呢一個唔係屬於 JR 㗎，咁所以咧佢係要特登買嗰張飛咧去入去嘅。做咩要一齊入㗎？兩張。哦，係啊，原來要一齊入㗎。係啊。佢講㗎，咁嘅意思。好啦，好啦，好啦。好。哦，so funny！啱啱咧就影低咗我跌行李嘅一幕。如果你哋都有心去河口湖，見到呢個站呢，就證明你哋落啱車啦。記住喺呢一度排隊買飛喎，價錢呢就大概1170yen每個人，即係港紙65蚊到啦。見到呢一個牌，再加埋勁大量嘅人群呢，就應該知向邊個方向搭車。記住呢一度攝飛嘅時候呢，係2張飛搭埋嘅，咁最後呢，抵嗰張飛呢就會俾佢食咗啦，咁剩翻出嚟就係呢一條尾啦，唔使 keep 嘅，純粹我哋留念。好型啊！呢架車，我覺得咧呢架車呢好有迪士尼 feel 咯，喺度上鏡喎。我哋終於坐低咗喺呢個往河口湖方向嘅車，比我想象中多人，仲要係好多外國人啦。然之後架車咧好夢幻咯，即係好似迪士尼嗰啲列車咁樣。咁所以咧冇乜分別，都係瞓覺。睇下要坐幾耐㗎，我哋要54分鐘，或者1個鐘咯。哇 ，total 要3個鐘啊，由機場去河口湖。見唔見到啊？哇！佢果然係任何時候咧，個山頂都係積雪嘅。喺呢度識咗個新朋友，本身佢叫我挨近啲佢咧，我以為佢有啲咩想同我講，原來係掹我啲頭髮咯。到咗啦，好明顯係遊客區啦，咁多英文係咪？天氣咧非常之乾燥啊，同埋好涼爽，好舒服。哇，好曬啊！成程 trip 咧，我諗住瞓覺啦，點知識到2個新朋友，一個係2歲嘅 BB， 一個係 South Africa 嚟嘅姐姐，好鬼曬啊！而家落咗車啦，打完一堆卡之後咧，而家去租車啊！跟住我就收到個消息咧，就係我個行李終於揾翻啦！原來喺香港，咁佢咧就會即日送過嚟啦。所以我2日都會着呢套衫嘅。我諗住
影花嘅時候咧，可以着得 lady 少少添。咁我睇下呢度有咩可以 shopping 啦，1000蚊買到啲乜嘢咧？好，咁我哋咧而家攞完車之後咧，就直接揸車去唔知邊度。等同志，但係呢度嗰啲建築咧好靚啊，好文青啊，好舒服啊！呢度咧就係我哋租車嘅地方啦。Toyota 租車嘅時候記得帶國際牌同埋 passport 啦。我哋咧喺興井站河口湖租車啦，跟住咧我哋21號咧就喺興井站嗰度咧還車。5點前，跟住記得咧準備好你哋嘅酒店資料。One day。我哋租4日 total 咧就46,750 yen， 不過好可惜咧冇 ETC， 竟然可以租晒喎。原本咧我就想保留佢嘅原汁原味俾大家聽啦，不過喺度解釋一下乜嘢係 ETC 先，就係你上 highway 嘅時候一個自動繳費嘅功能。你呢，只要有 ETC， 你就可以唔使停低俾錢，佢自動扣咗嚟錢啦，係超級方便。每一次我哋都租嘅，但係估唔到今次呢，佢竟然可以租晒咯。所以我唔知得唔得啦。但係如果你哋真係租車嘅時候呢，可以嘅話，睇下可唔可以留一個俾你，因為真係好重要。有啲 highway 呢，甚至係唔俾冇 ETC 上嘅，咁所以你哋就最好租定啦。Road or hotel parking, but any parking is small, be careful. 呢個日本人同我哋講英文咧都算唔錯，起碼聽得明。佢啱啱咧就係講泊車記得小心啲，因為咧一刮花就要賠好多錢嘅。同埋喺日本違泊係罰好多錢，同埋犯咗交通條例好麻煩。佢可能會捉你返差館啦，然之後落一大紮口供，仲要俾好多錢先可以攞得返部車，同埋你個人會放返出嚟。咁所以咧，大家一定要小心。你哋揸咗咁多日車，應該會冇晒油啦。咁所以還車嘅時候呢，記得入滿晒油，同埋 keep 翻張收據，證明呢你哋入滿咗油啦。再加上，如果你哋真係有啲咩事要用到個保險呢，一定要報咗警先，同香港一樣啦。如果唔係呢，就 claim 唔到份保險噶啦。我會將租車嘅 checklist 擺喺 description， 你哋自己慢慢睇呢。所以職員晚了也請務必哇！第一次有紅色車喎。Only one. Tomorrow two. Today. Today is one luggage. Tomorrow two. 哇！即時變裝啊！哇 ！Transformers。好，首先影啲重要嘢先。攞車之前呢，記得 check 清楚，如果唔係有啲咩刮損啊或者損壞呢，就會入你數噶啦。首先，梗係睇下個車底啦，因為車底好容易俾人忽略噶嘛。跟住就 check 下啲門啦，因為上次我租名古屋嗰架車嘅時候呢，嗰個窗係落唔到噶，嚇死我！好彩最後都搞得掂，如果唔係呢，就要賠錢，入咗我哋數。最好就影低晒你覺得唔對路嘅嘢啦，然之後同職員講，咁到時你還車嘅時候再 show 翻俾佢睇，租車嘅時候已經有呢樣嘢噶啦喎，咁就唔使同佢拗啦。OK。Gas open. Gas open. Gas first. 哦，OK，嗱呢度入油㗎。呢度入油？開門啊。Put it up. Parking. Parking，OK。GPS。開車之前呢，可以叫職員幫你校定唔同嘅語言啦，有英文、中文、日文、韓文呢啲普遍嘅語言。因為而家仲係顯示日文啦，所以係絕對唔會識睇嘅我哋，咁所以咧就叫佢幫手。最後我哋都係睇翻 Google Map， 因為 Google Map 好似準啲。啱啱由河口湖個站呢，就攞完車啦，就揸咗20分鐘就過咗嚟忍野八海，都幾都冇咩人喎，唔係特別多人，可能而家唔算太早啊，就嚟閂門啊人哋。咁我就其實唔知呢度有咩睇嘅，
不過咧，跟阿媽呢個行程咧，好似話係有啲嘢食下啦，同埋有啲花花草草睇下，咁我就記錄下俾大家睇啦。隱野八海隔離咧就係富士山。點解叫八海呢？就係因為富士山啲積雪溶咗落嚟之後咧，形成咗8個池塘，而且呢一度叫隱野村，所以就叫做隱野八海啦。佢啲水咧經過幾十年嘅過濾，非常之清澈，直頭清到可以飲添啊！再加上佢就喺富士山隔離，好多人過嚟打卡，所以就變咗一個旅遊景點啦。太得意啦！啲豆腐就咁擺喺度賣喎，幾多錢啊？哦，300yen。就我見啲人呢係就咁拎起嚟食㗎咯。然之後我哋左手邊一廠係有士多啤梨，都唔貴啊，1000yen啫喎。啊，唔係，同香港差唔多。但係呢，我覺得啲色好似穩陣啲。反正你去到香港都係 aim for 買呢啲日本士多啤梨㗎啦。一個 cheese 你呢啲食家嚟到呢度，梗係要揾嘢食啦。都肚餓啦，我哋。咩嚟㗎？咩嚟㗎？絲瓜醬。啊！好糖醬啊！咩嚟㗎？呢啲蝦餅，我覺得棍喺度啊！呢個好食啲。呢個好食啲喎，冇咁漏喎，真係好食啲喎。蝦餅好食。佢就聲稱咧話呢一個係食品添加物不使用，即係佢乜都冇加嘅，淨係全大豆啦。咁我估計佢應該會似係 Donkey 嗰隻咧無添加 soy milk。咁我試下隻味先。哇，都真係幾好飲喎！豆腐豆漿味啊！唔好意思，對於我頭先講嘅嘢話似 Donkey 嗰啲咧，差太遠啦。呢個真係豆味啊！我覺得呢度咧有個好大嘅問題就係佢勁多蚊滋咯。我路過咧，成竇蚊滋喺我前面咯。呢度擺喺香港嘅話咧，一定發達啊！呢個環境，梅窩都好似有個類似咁嘅地方。但係咧，我唔會幫人賣廣告嘅，因為我真係覺得嗰度真係出奇地貴啊！跟住發現咧，呢一度有得用一個樽去浸溫泉水咯，飲得嘅咩？真係試唔試啊？算啦，都係冇啦。但係俾大家睇下啲溫泉水係咁樣樣嘅。喂，係咪真啊？你諗下，個個喺度不兩不洗下手又飲啊，好似唔係好掂喎。我發現咗呢一個泳池，唔係泳池添，呢一個池咧好深咯。睇唔睇到變到俾大家睇睇？哎呀，啲魚會突然間彈出嚟，同大家 say hi，都幾識做啲魚。但係呢度咧就唔係許願池嚟嘅，所以咧就唔可以掉 coins。好靚嗰啲魚都嗬，點解唔同色嘅？你睇下，好特別啊！呢一啲咧係神聖嘅水，但係其實我唔知佢有咩用嘅咯。你諗下，個個喺度洗手啦，跟住咧我見到有人咧喺度飲咯，我唔得啦。咁啊喺度拍3下，同佢哋 say 個 thank you， 咁應該願望成真㗎啦。搞破壞。行完呢個隱野啦，我覺得佢最大嘅賣點咧就係溫泉水咯，同埋啲景咧好襯個富士山，但係其實真係唔需要冇乜特別好行。但係其實我哋唔識行咋，係咪冇嘢行㗎？喺呢度㗎啦。哦，係咯，最主要都係睇頭先嗰啲溫泉水，跟住而家就去 shopping 啦。不過我都唔會 expect 好多嘢買嘅呢度，呢度太過郊外啦。但係最緊要咧，我要使晒嗰1000蚊。我而家咧揸20分鐘車過咗嚟呢一個叫阿 Bell 啊，叫 Bell 嘅商場，應該都係啲普通款式嘅衫啦。我哋希望可以血拼到1000蚊，用盡佢。而家我 shop 完屏之後咧，趁而家仲有少少時間去做下 shopping，嘢食方面嘅部門啊。咁我咧就想買翻上次嗰個布丁啦，但係我唔知邊度揾到。哇！熄晒燈，使唔使咁趕急？都啱嘅，唔好俾人 OT，唔好似香港咁樣。仲未揾到，好多嘢食啊！
發現咗兩間咧好多人排隊嘅香港嘢食，而家係冇人排嘅。最後咧，我哋就揀咗呢一間好隔涉嘅烤肉店去食嘢，唔知有咩食咧 ？Hello， 哇，好烤肉啊，好似好有 feel 咁啊！通常去日本餐廳第一時間都係俾條熱毛巾你抹手。呢間燒肉咧雖然好隔涉啦，但係咧都幾多嘢食。不過我覺得佢冇和牛咧，我都好出奇咯。我覺得佢冇和牛。呢個唔係食黃牛。哦，但係估唔到佢好多韓國嘢咯。又有成日好多泡菜啦，又有石鍋飯啦咁樣。所以如果日韓都中意食嘅人咧，可以過嚟食。嗱，麵又有啦，跟住湯啦，同埋有生野菜、生嘢。咁呢個咧就係啲小食拼盤啊咁樣，唔錯唔錯，未食到嘅真味道，陣間試。我哋啱啱嗌咗2個全家福，係咪全家福啊？全家福嘅套餐啦。而家咧嚟咗碟沙律，又話有牛油果嘅，你睇錯啊？俾人呃咗添，冇牛油果嘅。嚟2碗飯啦，最搞笑係佢會問我哋咧個飯咧個 size 係大中細，咁我哋就揀咗2碗大，跟住3個 share。然之後咧我哋就有個泡菜日韓合拼，跟住就嚟呢碟。牛應該係牛舌同埋豬嚟嘅，跟住香腸，耶！好啦，咁我哋陣間就慢慢燒。いただきます。呢啲係燒嘢食專員，消防員係做呢啲。咁就燶啦。韓國人咧幾碗飯咧就燶啲。係咩？韓國都冇咩好食嘅。覺得幾甜好食。玩得好食。嗰啲仲有一碟餸嚟咗啦。咁其實我覺得咧，都唔係話好多嘢食，但係咧都夠。要嗌多啲嘢食。塞埋之後，我講緊2000零蚊，2000零yen嚟講咧，算係抵咯。再加多一碟包埋嘅，呢個係咩肉嚟？牛肉咯，唔知咩。另外有雞嘅，呢個卡，咁腍嘅啲雞 OK 喎，加啖飯。但係咧，如果佢有即係用生菜包啲肉，會好啲咯。介紹翻呢粒上等牛咧。佢一碟咁細碟咧已經百零蚊啦，但係真係一分錢一分貨，好好食，有種飛糖牛嘅感覺啦，終於。擺一粒落去燒先，你要唔要啊？每人一粒。佢最後燒出嚟咧會變咗唔係呢個形狀嘅咯，會變扁踢踢啊！我而家咧要試一嚿呢個上等牛俾大家睇，既然講到咁好食。哇！咁大啊，唔該。好好食啊！點講咧？係未熟晒㗎啦，係好嫩口，好韌咯。肉口即溶啊，好好食啊！我攞埋啲飯先。嗌得好。啱啱發現咗一個好奇怪嘅食雪糕方法啦，因為咧聽講甜同埋鹹撈埋一齊咧係最佳嘅配搭，所以咧我就決定咧將呢個鹽咧灑落去啲蛋雪糕度，睇下咩感覺先。應該都幾好食嘅，根據我嘅理解。好似焦糖海鹽。由嗰間餐廳去呢一度咧，都係5分鐘車程，不過我哋兜遠咗。咁而家咧，我哋就 check in 啦。我覺得呢一度嘅 design 都好靚，好
文藝，好簡潔啊，好似 Muji 嗰啲 style。呢度咧就係擺放睡衣啊、浴衣嘅地方。跟住做咩啊？簽名啊！我幫你搞啊嘛，使唔使啊？你寫。好，呢一度咧就係 cozy 嘅地方。我發現咧好多泰國人，呢個就係媽咪啦，好開心坐咗喺度。呢度應該係聽朝食早餐嘅地方，咁啊聽日再影俾大家啦。今次我哋呢間酒店咧就叫 Sunny Hotel。咁我哋今日嘅房號係係咩啊？608尾房嚟嘅。咁佢呢度好得意嘅喎，佢咧就唔係用鎖匙嘅，佢係用密碼。咁我撳個密碼先。唔記得咗添。哇！我哋已經整亂咗間房，大家睇下呢度個洗手盆就喺出面啦。然之後咧，呢個個廁所係點嘅咧？喂，幾靚喎，幾乾。不過都唔用噶啦，因為又有一浸啊嘛，有一浸安全啊嘛。呢個就係個廁所。跟住咧呢一度咧，佢就話要除鞋先至可以入去。咁我除咗對鞋先。哇！一張大床，再加呢張細床。幾型喎！一入到嚟見到冇電視啦，原來咧係 projector 啊，好犀利啊！跟住呢一間酒店，我覺得有一個位好好咧，就係佢係有 Netflix 啦、Spotify、YouTube 啦、TED 呢啲嘢睇咯，即係好過睇平時睇日文嗰啲電視台睇唔明。最後嘅1000蚊咧就成為咗呢兩個 bra 啦，呢件衫啦，呢個腰箍冇用嘅。買嚟咁得意，底褲啦，幾對襪啦，呢條裙啦，背心啦，2件，再加件新嘅外套，跟住我老豆都要買一件外套，哈哈！呢度咧就齊差唔多1000蚊啦，幾好啊！希望呢個保險 claim 到啦。呢一度就係溫泉。女堂，哦，係喎。呢度咧就係女性浴場，都好細嘅喎。不過咧好整齊同埋好 modern 啊啲 design。有廁所啦，跟住有個磅啦，我係唔會面對嘅。趁冇人就影啲浴場俾大家睇啦。我覺得呢一個浴場係我見過咧最唔靚嘅浴場咯，但係就好細。而家因為而家呢身裝扮先，就係我好眼瞓，浸完溫泉個樣，翻去補一補眠，聽朝咧就繼續去玩啦。而家就諗住 last minute 去睇下呢一個商場添，呢一間酒店仲有咩行啦？我估唔到佢咧呢一個鐘數連 reception 都已經收咗咯，唔係24小時嘅咩？同埋佢咧啲枕頭係冇晒咯，可以即係佢係會 ran out of stock 咁樣。所以我哋得翻3個好迷你嘅枕頭，應該都唔知夠唔夠用啊！大家知唔知㗎？日本嗰啲沖涼咧，呢度好熱咧，係會有蒸氣啦、冇咗啦，但佢有一忽咧係清㗎咯，因為佢係暖嘅，哈哈哈！所以日本人真係好細心，係呢度係凍嘅。This is the end of my video. Hope you guys like it. I'm still editing my other one, so please subscribe if you like it. Leave some comment and see you in the next video. Bye.